Adrian 今年54歲，14歲嘅時候已經被佢親生嘅爸爸強姦。媽媽唔相信呢個事實，仲企喺爸爸嗰邊。爸爸甚至乎叫埋啲叔伯兄弟、鄰舍朋友一齊嚟 join 呢一個 sexual assault 嘅 party。Adrian 由14歲開始已經受盡咗身體、情感同埋心靈個創傷，冇人相信佢，直至呢件事公佈咗 public 都知道嘅時候上 court， 但上 court 嘅時候因為對方更有錢更有勢力，而佢就俾人 false accuse 話佢有精神病，話佢作故事，最後場官司係輸咗。佢唔單止影響佢嘅精神，唔能夠工作，失去份工，仲俾屋企人踢咗出嚟。佢唯一最好嘅朋友就係隻貓，佢呢幾年都係同隻貓一齊生活。喺2個禮拜前，佢收到爸爸過身嘅消息，跟住冇幾耐2個禮拜，隻貓亦都死咗。佢好難過，佢咩都冇晒，打官司輸咗，佢覺得個公義仲未曾彰顯，而且自己亦都俾人哋屈，係一個精神病患，係一個冇用嘅人，係你勾引你阿爸。所有呢啲誣告令到佢完全粉碎，睇唔到生命嘅意義，諗過好多次試過自殺，直至最近入咗嚟醫院嘅時候，透過我哋成隊 team 嘅探訪嘅時候，去關懷佢嘅時候，睇到佢有改變。當佢逐字逐類去講返佢嘅故事俾我聽嘅時候，最後佢問我：你相信我講嘅說話嗎？我話我相信你為你講嘅每一隻字。跟住佢已經控制唔到自己，佢已經係咁樣不停咁樣大哭，好似一個委屈、一個冤枉積壓喺心裏邊幾廿年。然後佢同我講：你係第一個人相信我。嗰啲係佢開心嘅眼淚，係難以置信嘅眼淚。從此之後，我哋繼續都有探訪，我繼續嘅聆聽。我知道呢個 healing 要 take time， 而且係好長好長嘅時間，因為太深太痛。但係神蹟係會出現嘅。佢覺得上帝佢係有信仰，好耐之前返嘅教會，但已經覺得神好遠，好似好唔關佢事咁。但當佢 pick up 返本 Bible 嘅時候，當我用返上帝嘅話語去安慰佢嘅時候，佢同神嘅關係拉近咗。佢慢慢咁樣好，佢同我講以前自己係冇得揀嘅時候，只不過係冧咗自己，好似一個活着嘅死人一樣，佢只可以就範。其實世界上仲有好多好多呢啲人係受緊呢一啲咁嘅侮辱、折磨、傷害。睇到佢嘅康復，有一日佢邀請我，佢打開俾我睇佢本 journal。原來我每一次同佢傾偈嘅說話，佢都 drop 低咗 take 咗 notes， 佢寫低，佢溫習。我睇住佢個眼睛，以前同佢傾偈嘅時，佢好似望住你，但其實好似冇靈魂咁嘅。但今日佢嘅眼睛係識笑嘅，佢終於有返笑容，咁可以康復咁樣出院。咁有一日喺醫院嘅 canteen 又撞返佢，原來佢返嚟咧係做一啲 rehab 嘅。我哋啲 program 係俾佢 rehab 嘅，咁佢離遠見到我已經好開心咁衝埋嚟打招呼。以前係好木獨，冇表情，冇希望，真係好似一個死人咁樣嘅。佢衝埋嚟嘅時候，佢同我講：我話咦，點解你會返嚟㗎？咁跟住佢同我講，佢話係你同我講㗎，就算神我都唔記得自己講過呢句嘢。如果神同我都願意幫你嘅時候，如果你自己要選擇放棄自己，我同神一齊都幫唔到你噶啦。佢 call 翻我講嘅呢句說話出嚟，然後我哋一齊笑。我仲話佢
你真係有聽書喎。